咗百年嘅疾病啦。咁所以下半場咧，我哋就講下點樣用一啲天然嘅方案咧去解決我哋啱啱頭先以上嘅問題啦。因為我相信大家咧聽完頭先嗰啲資訊之後都好想知道，咁我唔食止痛藥啦，我唔食類固醇啦，咁我有咩方案去用咧？係咪？我會介紹俾人嘅時候要知道點樣講㗎嘛。嗱，我哋又拎翻呢個屋企嘅圖出嚟睇下喎。止痛藥咧就好似你外黏嘅火學熄咗咁樣，但係嗰個發炎咧，即係嗰個控火咧，仍然係喺度嘅，即係冇處理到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梗係唔想淨係用一個單一嘅路徑啦，係咪？我哋想你真係好聰明啊你！見到大家舉手嘛，係啦。係，唔好意思。我要望到大家呢個相機放低晒，我先敢喐下一張。OK。好。大家唔使擔心嘅，呢個 deck 係會俾大家嘅，之後我哋會選咗啲啱嘅內容，係啦，會選一啲啱大家嘅內容俾你哋去分享出去嘅。大部分嘅重要嘅都會俾你哋。OK， 咁啊，我哋 Young Living 咧當然想用一個天然嘅方案去解決問題啦，亦都係想喺最早期咧個火未失控嘅時候咧，已經係幫到大家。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最終嘅目標啦。咁我哋即係呢個 community 咧，唔單止係想處理一件事啊，其實我哋都想 living young 係咪？我哋都想後生，即係當大家咧都俾人讚，你好後生喎，俾你嘅真實嘅年齡係後生嘅時候，大家都會好開心、好飄飄然㗎嘛，係咪？咁我哋咧其實喺要處理嘅問題咧，唔單止係一個嘅，我哋有抗氧化同埋抗發炎。我哋其實咧已經做得好好啊！喺抗氧化嘅環節咧，其實零下紅咧已經好幫到大家㗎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要集中處理嘅事情咧，就係抗發炎嘅。咁啊，大家都應該見過呢一個類似嘅圖啦，係咪啊？係講緊我哋嘅健康期啊 ，health span versus life span， 即係話咧，其實我哋香港人大家都知我哋好長壽㗎，閒閒地都80-90歲咁樣嘅。咁但係我哋係咪想當你年紀老嘅時候，係我哋都應該想好生活自主、自由自在，做我哋想做嘅嘢係咪？有啲人中意去行山，有啲人中意去玩瑜伽。我哋年紀大咗嘅時候都希望去做到係咪？我哋唔想好似呢個黃色線咁樣嘅。當你可能其實香港好多人都係黃色線呢個階段嘅。當你50-60歲嘅時候咧，其實應該都仲係好 active 嘅年齡嘅，但係佢哋可能已經係要臥喺病床嗰度啦，有人要照顧佢，做唔到自己想做嘅嘢。所以咧，我哋係希望喺綠色嗰一條線，唔單止我哋追求一個年齡上嗰個數字，唔係要好長命，但係我哋係希望長命得嚟，我哋係要健康，同埋係可以自主咁樣嘅去生活嘅。咁所以喺我哋 Young Living 嘅理念係嗱，活得好啊，要更加活得好係好重要。我想翻頭先嗰張，我哋因為今日咧就係非常多嘅 information， 再翻頭先嗰張喺 Young Living 所有嘅產品咧，我哋好出色係做 antioxidant， 啱啱抗氧化。咁然之後記住咧，我哋講 anti-aging 咧，好多時候都會講啊，係咪皮膚靚唔靚啊？係咪淨係個皮膚老化？唔係 ，sorry， 五臟六腑每一日都老化緊。其實 every day 我哋真係行緊老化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係一個我哋避唔到嘅一個現實嚟㗎嘛，我哋嘅 life 嚟㗎嘛。想點樣做得精彩咧？三樣嘢，大家今日上完堂三樣，你全部又喺個 market 都係講緊解釋呢件事，就係 we age every day， 呢個係一個 reality。現實我哋每日都會老化。乜嘢最重要老化？撇開啲 free radicals 啊，因為我哋係有 oxidation 呢件事，所以我哋要做 antioxidant， 同埋我哋有 inflammation 發炎、氧化發炎就係我哋老化最大原因。所以你教Eric 特登講呢一個做呢張 slide 就係我哋 Young Living 要 living young， 其實我哋好重要要對付到氧化，我哋要抗氧化同埋抗發炎啊！咁我哋最犀利嘅產品係咩啊？
除領航咗好多。咁我哋嗰啲組合嚟㗎嘛，咁所以大家又係啦，必定要記啊！呢啲係好好嘅台詞嚟㗎。我哋今日一路俾大家一路啲爹，其實都係俾台詞。唔好意思，我拆開你少少，因為我哋見到有時我哋出去做 sharing 嘅時候咧，都好有個位就係、哎呀有少少唔知講咩好，或者點接，又可以好 professionally 咁樣去講。我哋今日就係俾晒所有呢啲要個工具同埋台詞。呢一張 slide 好重要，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公司嘅產品有幾厲害，我哋幫到佢嘅防止老化唔係淨係皮膚靚唔靚，係講佢人，所以我哋令到大家係咩？活得老更加要活得好，呢件事好重要，記住啊大家。OK， 大家影晒相未？呢幾張 slide 係啦，咁啊影咗佢就可以咧，方便你哋 share 嘅時候可以更加有力咁樣去講啦。喺講翻呢個圖啦。我哋希望咧追求一個更自然、更 balance 嘅方法嘅，而我諗大家今日上完呢一堂咧，都明白到我哋係唔係淨係想追求一個高劑量單一嘅方向啦嘛，係咪？因為如果你追求高劑量，其實你睇西醫已經係可以㗎啦。咁我哋咧想用一個合理嘅途徑、一個方向咧去攔截或者去減少啱啱發現嘅問題啦。我哋用一啲大自然嘅方案咧去處理佢嘅。咁Young Living 咧，我哋提供一個根源開始解決嘅一個方案。咁好多其實醫生你出去揾中醫西醫又好，其實佢哋都係處理緊你表面基本嗰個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介紹俾你嘅產品，其實應該正常係每一日都需要，每日都要去用，然後去處理嘅一個天然方案嚟嘅。咁我哋先講第一個呢個好重要嘅成分啦。認識我哋嘅 Omega 3。我諗咧在座嘅應該都好了解 Omega 3嘅，因為其實 Omega 3呢一樣嘢咧，唔係呢幾年流行嘅啦，即係儘管你哋未認識 Young Living 之前咧，一定都會有聽過 Omega 3嘅一啲嘅作用嘅。咁所以咧，我想問下。